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箍牙嘅一啲心路歷程，由揾牙醫診所開始啦，想箍啦，有啲乜嘢要注意，同埋當中有好多迷思嘅。咁啊，其實我之前上網咧就揾唔到好多有關箍飲食味嘅資料啦。當我做完晒成件事之後咧，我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希望可以幫到好想箍牙嘅朋友啦。咁當初點解我會決定箍牙呢？每個女仔都想自己棚牙齊整啲，同埋可以露齒笑嘅。咁而因為我自己棚牙唔夠齊啦，上棚又密得滯，下棚又疏得滯啦，所以我平時好少露齒笑嘅。咁除咗想露齒笑之外呢，我自己就覺得有啲牙呢咁樣凹咗入去，或者呢啲位好疏呢，其實根本上就好難清潔到啊。咁講下我點解會揀隱適美嚟箍先啦。因為隱適美笑起上嚟嘅時候呢，就唔會見到穿崩嘅，而鋼箍呢，笑起上嚟呢，其實都幾影響嗰個外表啦。第二呢，就係我覺得好難清潔嗰個鋼箍啊。而第三呢，就係我怕痛啦，因為聽好多朋友講呢，箍鋼箍嘅話呢，其實會劃損嘴邊呢啲肉啦，令到嘴邊會生飛滋啦。一開頭嘅時候呢，我朋友佢話呢，基本上係2條飛滋喺呢個位，食唔到嘢嘅。咁我就太怕痛啦，所以最後我就揀咗隱適美啦。首先呢，就係由揾牙醫診所開始啦。咁我就上網揾咗啲牙醫嘅聯網啦，咁上邊就會有 list 咗出嚟係邊啲有箍隱適美嘅牙醫嘅。咁我就逐間診所打電話去問啦。以我嘅認知範圍，3萬零去到4萬零咧係可以接受嘅。咁而有啲診所咧，竟然報個價係5、6萬啊，我就覺得太誇張啦。最後我就篩選咗2間啦。咁一間咧就係朋友介紹嘅，一間咧就係經網友介紹噶。而2間咧都冇 consultant fee 嘅。咁我第一間咧就去咗長沙灣嘅趙醫生。我諗呢間都非常之出名，唔需要我多講噶啦。嗰日係香港最凍嘅一日啦，係得7度噶咋。咁我就 book 咗7點3去見牙醫嘅。咁我收工咧就嗱飛奔過去長沙灣嗰度見牙醫啦。基本上我由7點3等到差唔多9點半啦，先有姑娘理我嘅。首先咧就去照 X 光啦，就照2部機，一張咧就係正面嘅，而另一張咧就係180度嘅。咁又再坐低等一陣，牙醫 study 咗張 X 光片之後咧，就會叫你入去同你傾噶啦。見牙醫嘅時候咧，牙醫就攞住張 X 光片啦，咁就同我分析咗究竟我要點箍啦，剝幾多隻牙，然後咧佢就會問我到底有冇啲咩問題啊。我唔係太記得個價錢，因為我最尾就冇揾呢一間嘅。我記憶之中咧就好似係3萬8至3萬9啦。咁當日咧我就係捱住肚餓同埋捱住凍飢寒交迫嘅情況之下，就離開牙醫診所。要等咁耐都係我一個非常之抗傷嘅一件事啦，因為時間都係金錢嚟啦。咁最尾咧我亦都去揾咗第2間啦，而第2間咧就係我喺 Facebook 度 post 咗出嚟，問有冇人有牙醫診所介紹我箍牙啦。有一個網友咧，唔止一個，其實2個網友咧都推薦呢一間嘅。咁呢一間咧就叫做康林牙科啦。咁康林牙科呢一間咧就喺尖沙咀嘅。基本上嗰日我一去到咧就會填一啲個人資料啦，就即刻係可以照 X 光噶啦，等都唔需要等嘅。咁照完 X 光咧就極速見牙醫啊！咁見牙醫嘅時候咧，牙醫除咗同我分析張 X 光片之外咧，仲好細心咁樣攞住塊鏡，我依起棚牙對住塊鏡一路望，或解釋俾我聽，我到底邊度出咗問題咧？我呢度隻牙就爆咗入去啦，另外其實兩邊咧都有牙係爆咗出嚟嘅，而側面咧都幾好噶啦，而係上棚牙，平時咧啲人就係咁樣吸住嘅。咁而我咧就吸多咗少少啦，但係側面睇咧就冇哨牙嘅。咁牙醫咧就建議我剝咗2隻小臼齒，然後咧將啲牙褪翻入少少，咁睇起上嚟咧，成個牙型都會更加靚啦。同埋咧，佢會同我對齊翻中線嘅。呢2隻就係我嘅小臼齒標本啦。你見到我個牙腳係勁長噶，醫生都熬咗一陣先至掹到出嚟啦。剝嘅時候，因為有打麻醉針，所以就冇乜感覺嘅。主要係剝完之後先至有少少痛嘅啫。牙醫講得好清楚明白啊，咁我都覺得呢一間
嘅牙醫係非常之細心啦，咁我就揀咗康林牙科去做我嘅隱適美療程啦。咁而另外一個我揀佢嘅原因呢，除咗牙醫細心之外，就係你箍緊牙嗰2年裏邊呢，係免費洗牙嘅。平時出去洗一次都400-500蚊㗎，咁所以如果我半年洗一次差唔多啦，就其實都賺翻2000蚊㗎啦。好，嚟到講大家都非常之關注嘅價錢啦。咁價錢嗰方面呢，呢一間我去睇嘅時候呢係舊價錢嚟嘅。咁但係呢，我頭先聽到護士講電話，而家係有新嘅價錢嘅。嗰個價錢呢，就係如果你唔使剝牙嘅話係36000蚊，如果你要剝牙嘅話就係42000蚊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係俾大家睇下我嘅 X 光片同埋隱適美嘅動畫啦。其實唔係牙醫就好難睇得明白張 X 光片嘅，咁所以第二間嘅牙醫俾我攞住塊鏡嚟慢慢解釋呢，我就覺得有親切感好多啦。之後呢，就係睇翻我個隱適美動畫啦，左下就係我上排牙嘅牙齒啦，你見到其實都幾混亂嘅。其實個動畫就一路慢慢咁喐緊嘅，最後就係箍完牙嘅狀況啦。嚟個塊鏡俾大家睇得清楚啲啦。當你決定咗要箍牙嘅時候呢，就大概等2個月啦，2個月就會有套動畫翻咗嚟噶啦。咁如果當你睇完套動畫覺得 OK 啦 ，agree 咗牙醫嘅安排之後呢，就再等1個月就可以正式上箍噶啦。如果要剝牙嘅話呢，就最好喺上箍前最少2個禮拜就冇剝牙噶啦。剝完牙嘅大概2個禮拜後啦，咁牙醫診所嘅護士就打電話俾我，話俾我聽我可以去上箍啦。其實我心情都好緊張嘅，因為箍隱適美其實痛唔痛嘅呢？有啲乜嘢要注意呢？以下落嚟呢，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我去到診所啦，咁個護士都好細心咁樣同我解釋翻，咦，到底上咗箍有啲乜嘢要注意呢？護士首先呢，就會幫我戴咗上下排嘅牙箍，然之後再幫我除出嚟，示範一次點樣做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就去到要自己試下戴牙箍啦。咁重複咗2至3次啦，護士確認咗我嗰個手法係正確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我個牙箍呢，就一直戴住喺個口度離開個診所嘅。我知道箍隱適美亦都有好多迷思嘅，究竟係痛唔痛嘅呢？痛就稱唔上嘅，只係能夠話會有啲拉力將你排牙拉緊啦。如果你想知道嗰個 feel 係點呢，其實你撳住2隻牙呢，撳實佢呢，就係嗰種感覺噶啦。因為長期有拉力拉扯你嘅牙齒啦，你係會覺得排牙係比平時更加酸軟啦，會一開頭嘅時候會覺得冇咩力啦。咁而戴嗰個牙箍呢，因為佢嗰個邊位呢，我自己覺得都算幾鋒利嘅。咁一開頭戴牙箍嘅時候，我自己唔適應呢，就生咗大概1個禮拜嘅飛滋啦。咁我就生住喺呢一個位，同埋脷底呢就有少少痛，因為脷底會成日刮到個牙箍嘅。食飯嘅時候使唔使除箍呢？呢個牙箍到底要戴幾耐嘅呢？咁個牙箍呢係最少1日戴22個鐘嘅。咁所以其實嚴格嚟講呢，你食飯嘅時候係可以除嘅。咁護士就會覺得你食飯嘅時候除箍啦，然之後又要有護理嘅牙箍啦。咁當中有好多時間呢就會流失咗，咁你就未必1日戴足22個鐘嘅。護士就會建議其實可以帶住嚟食嘢㗎。咁不過當然啦，帶住嚟食嘢都係有啲嘢要注意嘅，因為呢個牙箍咧始終係膠嚟㗎嘛，咁就唔好食啲太硬嘅嘢啦。如果你真係要食好硬嘅嘢，就除咗牙箍先食啦。又或者如果你要食一啲色素好勁嘅嘢咧，都係要除咗牙箍先食嘅。即係譬如你食咖喱咁樣啦，因為咖喱係可以染色染得好勁㗎嘛，你都唔想你排牙變咗咖喱黃色㗎，咁所以你食色素高嘅食物嘅時候咧，就要除咗個牙箍落嚟嘅。究竟食凍嘢同埋食熱嘢會唔會令到牙箍變形嘅呢？其實咧，護士就話只要你個口可以接受到嘅溫度，牙箍都係可以接受得到嘅。所以你唔係攞熱水去浸佢啊，咁其實都係冇問題嘅。除咗個箍之外咧，咁護士當日亦都俾咗一啲嘢我啦，就係呢一盒啦。咁咧，其實佢裏邊咧嘅2個盒咧係俾你 join 你排假牙嘅。
咁呢一個就係貨你帶出街用嘅，一個咧就長期擺喺屋企用嘅。兩個盒之外咧，咁護士亦都俾咗一個叫做 Chewies 嘅嘢我啦。咁呢一個箍嘅時候咧，佢就俾你咬，咁你就令到你可以嗰個牙箍咬得更加實。咁診所都好好嘅，都俾咗一啲嘢我去拎走啦，就係俾咗2支牙膏仔我方便帶出街用啦，同埋俾咗2支漱口水我嘅。平時咧我就會帶住呢一個8寶袋出街嘅。呢一個8寶袋裏邊究竟裝住啲乜嘢咧？就係呢個盒仔啦。記住你每次剝完棚牙箍出嚟咧，你都要放翻入個盒嗰度，千祈唔好攞紙巾包住。每個箍都係錢嚟嘅，錢都係事少啊，要影響咗嗰個箍牙嘅進度啦。咁所以記住啦，唔好攞紙巾包住，一定要入翻盒。咁仲有咧，裏邊我當然係有支漱口水啦、牙膏、牙刷同朗口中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喺12蚊店嗰度買嘅。咁我裝咗自己支牙膏落去啦，就有支牙刷啦。咁呢一支牙刷咧，我覺得都非常之方便同埋輕巧嘅。咁係咁樣掹出嚟之後咧，就套翻住刷牙嘅。個箍仔咧，亦都可以攞嚟做埋朗口中，非常之方便嘅。仲有咧就係有啲棉花棒啦，同埋牙籤線啦。聽日咧我就會換第2個箍噶啦。咁我其實第1個箍咧都係小試牛刀嘅啫，令你習慣同個箍一齊生活啦。咁而第2個箍開始咧就會係正式咁樣箍牙噶啦，我唔知會係咩感覺啦，我自己都好緊張嘅。咁而聽日咧我會做嘅嘢咧就係上一啲叫做 attachment 嘅嘢啦，貼一啲正方形嘅嘢上你個牙齒嗰度，咁令到你嗰個表面拉力更加強、更加快，可以完成成個療程嘅。見到粉紅色嘅部分就係 attachment 嘅位置啦。咁我今日就去咗診所度上 attachment 啦。咁我 show 俾大家睇下啲 attachment 係點嘅樣先。我棚牙都幾核突嘅，大家心理準備啦。如果唔想睇嘅咧，就 skip 咗佢。呢一粒咧就係 attachment 啦，係近睇先會見到嘅啫，遠睇就唔多覺嘅。啲 attachment 就係咁樣一粒粒喺牙齒嗰度突出嚟嘅，但係咧睇落去係唔明顯嘅。黐完 attachment， 而我呢個 case 咧，其實我仲要打磨一下戴牙嘅牙罅噶啦。其實會有少少唔慣啦，戴咗啲 attachment， 但係都 OK 嘅。即係有啲嘢好似喺你個嘴裏邊磨下，冇咁平滑咁解啫。咁我今日就係加咗 attachment 同埋轉咗新箍嘅第2日啦。之前咧就同大家講話箍係有啲拉力嗰個講法咧，就係要更新一下啦。因為加咗 attachment 之後，嗰個箍咧真係拉得更加實咗啊！咁如果你問我痛唔痛咧，平時戴住就唔覺得好痛嘅，而食嘢咧我都算叫做有胃口啦，都仲食得落嘢。只不過咧就係戴箍同埋除箍嗰下實在太冤痛啦。咁我平時咧我係會帶住嚟食嘢啦，朝早同埋夜晚你刷牙嘅時候咧係要除個箍落嚟嘅。咁刷嘅時候咧，其實要刷自己棚牙之餘咧，仲要刷乾淨個箍。咁到刷完出嚟就戴翻個箍上去咧，又係痛嘅。咁大概嗰個痛楚冤痛咧係會維持1至2分鐘啦。咁過咗1至2分鐘之後咧，其實就 OK 噶啦，嗰個感覺都唔係咁大嘅啫。牙醫診所嘅資料咧，我就會擺喺 info box 下邊啦。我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可以幫得到大家啦。咁如果有啲咩唔明咧，都可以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力去解答嘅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